Happiness is doubled when shared。我將我見到好美好嘅嘢咧，我好想同大家一齊分享。咁我叫阿 May 啦，咁我咧就係而家喺教會度工作嘅。我其實喺20年前咧考咗個導遊牌啦，然之後咧又啱啱正值咗喺呢一個澳門申請咗入世遺啦，咁我就再繼續讀上去，所以咧就有呢個世界文化遺產嘅導遊牌啦。咁而家偶爾都會拍下片啦，介紹下澳門嘅唔同嘅景貌嘅。嗰陣時咧讀完酒店管理咧，即係我 major 讀完酒店管理之後覺得好，即係好想啊！我又唔想做酒店喎，咁我又中意對人喎，咁我就諗住啊，不如就考個導遊牌啦。咁其實讀酒店管理咧同考導遊咧係完全唔相關嘅，咁所以咧我就嗰陣時就不如我就試下考導遊啦。咁所以就基於係因為我覺得我唔係中意啲呆板坐喺 office 嘅咯，咁所以就考導遊啦。我讀完歷史之後，發覺澳門真係中國裏邊咧最早咧有外國人嚟到嘅一個地方咯，所以澳門係好多中西文化交匯嘅地點，尤其係當陣時啲人傳教啦，所以澳門係中國裏邊最早嘅傳教嘅地方。咁我覺得隨住自己本身係基督徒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嘅歷史係好有趣咯。其實咧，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嘅片咧，咁我係定期咧都會介紹一個叫做霧之戀嘅團嘅。咁其實就係馬禮遜嘅墓地咯，即係白鴿巢公園嘅隔離嘅馬禮遜墓地。咁其實佢都係世遺嚟嘅，但係咧好多遊客咧可能去完大三巴、落完戀愛河之後就走㗎啦。咁其實就好少再行翻去白鴿巢咯。咁其實你只要再行多5分鐘，你就可以去到呢一個中國嘅最早嘅基督教墳場咯。未來澳門旅遊業我諗應該都係做緊城市經濟啦，因為無論而家好似啱啱譬如過完11黃金週啦，我真係有啲驚訝咧。10月初5街冇乜遊客嘅喎，好多地方都冇乜遊客嘅喎。咁但係反而咧一去到演唱會嗰啲時間咧就勁多遊客啦。咁所以我諗嚟緊澳門應該都係搞緊城市經濟，譬如演唱會啊、NBA 啊、乒乓波球賽啊呢啲，反而就會吸引到更加多嘅人過嚟咯。我覺得喺澳門做導遊都唔係好容易嘅，但係當然亦都好舒服啦，因為大部分嘅遊客多數都係一天團左右啦。但係你問我印象中我覺得好難嘅就係我接咗個團翻嚟之後咧，有成50人咧，基本上我認唔到啲50人個樣嘅。咁就嗰50個人上晒車之後咧，咁我就要喺嗰程路其實又唔算好長啦，可能你喺關閘第一站去到媽閣嘅時候咧。咁你嗰段路好短啫嘛，10分鐘啫嘛，我根本要交代嘅嘢交代唔切，咁而有啲人就落車，然之後到去到大三巴嘅時候，或者係根本我係鬧唔翻啲人翻嚟咯，即係後邊我講咗話好啦，我哋1點鐘就會喺呢度集合噶啦，但係啲人咧永遠係唔齊人嘅，或者係其實佢可能已經嚟咗，但我唔認得佢咯。然之後同埋我永遠可能我要數夠50人啦，我先可以叫個司機嚟噶嘛。你知澳門大三巴有條路噶啦，啲好窄啦，啲車又停唔到啦，咁所以我要 make sure 嗰50個人乖乖地企晒度啦，我先敢叫個司機嚟啦。咁但係你有時真係叫完個司機嚟之後咧，你喂死啦，點解得翻48嘅？咁仲有2個去咗邊啊？或者係你以為數48，其實你係數緊一盤金魚嘅，你係永遠數唔到啲人，因為啲人行嚟行去咁樣。所以我覺得我每一次帶親啲客，即係一個咁大嘅 size 佢大三巴，我會好緊張。我覺得好多遊客可能而家平均旅遊局嘅數字啦，一直夜遊客嚟到澳門都係0.9日啦，都 less than 1日嘅。咁而家好似高翻少少，好似係1點幾日咁，1.02咁樣啦。咁我覺得其實澳門依家係豐富咗好多。我覺得最大嘅 tips 就係大家一定要係 stay 3日2夜咯。係啦，咁可以真係深度遊下澳門。你嚟完一次嘅話，你可以下次唔使嚟，但係好過你嚟到一次就走馬看花。同埋我覺得一定你要請導遊或者導賞咯，係啦，因為
其實去到地方都係，我唔覺得淨係去澳門嘅。你去到英國啊，去所有地方都係咯。你請翻個導遊或者一個導賞，你唔使澳門，你唔使請一個 one day tour guide 嘅。你可能譬如請3-4個鐘，帶你點樣由議事亭行到去譬如馬禮遜或者去到大三巴咁樣，你講解一次嗰個歷史，你都覺得知道自己嚟咗澳門係做咗啲乜咯。咁如果唔係嘅，你真係覺得去咗大三巴影完張相，然之後去賭場影完張相，咁我覺得就浪費咗呢個城市咯。咁我覺得最難忘嘅導覽經歷就係因為我每年都會搞一個馬禮遜嘅墓地嘅墓之戀啦。咁我覺得都搞咗好幾年之後咧，我覺得有一年咧俾到我有一啲客咧俾翻我嘅 feedback 咧，令到我有動力咧繼續搞落去嘅，係好即係佢唔係一啲好著名嘅景點啦，但係我會同大家深入去行呢個導遊呢個團嘅時候，我會行差唔多成個半鐘啦，每一個墓誌銘去睇一睇啦，然之後講一講當中嘅一啲人物嘅一啲嘅故事啦，當中嘅愛情故事啦，咁我覺得聽翻啲人嘅有啲 feedback 係覺得真係佢覺得豐富咗佢生命好多咯，佢更加明白生命嘅意義啦，或者佢對原來死咗，原來啲人刻喺墓誌銘裏邊係個墓碑上面嘅字咧，會俾佢一啲啟發咯。未來我嘅人生應該點樣行咯？咁我覺得係一個好有意義嘅導覽咯。當陣時回歸翻澳門，回歸翻中國嘅時候咧，就佢唔係想收翻一個廣州翻嚟，佢唔係想收翻另一個成都翻嚟，佢係想收翻一個有特色嘅澳門咯。咁我覺得，所以中西文化交匯嘅時候，其實係代表緊佢同中國嘅其他城市係完全唔一樣，佢同香港都唔一樣，佢同上海都唔一樣。咁所以我覺得澳門係因為俾葡萄牙有一段佔領過嘅時間咧，令到澳門呢個地方更加有佢嘅特色咯。而我哋澳門嘅土生文化啊、葡式美食啊，或者一啲好靚嘅建築物啦，咁真係我覺得你喺中國嘅其他城市係睇唔到嘅咯，佢係一個好獨特嘅城市。好耐之前咧睇過一本書啦，叫做《心靈雞湯》啦，咁其中有個句子咧就係咧 Happiness is doubled when shared。咁樣其實我將我見到好美好嘅嘢咧，我好想同大家一齊分享。當你分享嘅時候咧，你嘅 happiness 咧就係 double 噶啦。咁所以咧我繼續無論係拍片啦，或者係推廣澳門啦，推廣澳門嘅美食啦，都係好想同大家一齊分享，希望大家嘅喜樂都可以 double 咯。